生物踩出來，後代有父老。邊三物啊？睇我屋企要踩咩啦？親親舊舊個爛鞋就踩咗佢啦。正所謂沒有好鞋窮半截。有時候觀察一個人，你睇佢對鞋就可以睇得出好多嘢啦。例如話呢個人好中意着休閒鞋嘅，就可以知道佢唔會過度追求奢華，更注重舒適同埋實用。咁如果佢係特別中意着運動鞋嘅，就知道佢係一個積極樂觀、警覺性比較高嘅人啦。咁如果佢係好中意着涼鞋嘅，就知道佢係一個好固執嘅人。咁除咗睇性格方面之外，仲可以通過睇一對鞋去判斷一個人嘅身份地位，仲有生活習慣等等嘅嘢。所以有句說話，看人先看鞋就係咁解啦。有啲人係好注重細節，亦都好講究對鞋嘅衛生嘅。有啲多邋遢，佢都會定期去清潔啊、洗一下、抹一下。咁換季嘅時候，佢仲會特登洗乾淨再放好添。但係有啲人就唔係啦，着對鞋着到舊咗、爛咗啊、邋遢咗，佢都唔去打理。着到殘殘舊舊，唔捨得踩都算啦，堆埋堆喺個鞋櫃嗰度，滋生好多細菌異味。咁長期落去越堆越多嘅話，就會好佔用空間啦。咁到咗再想攞翻出嚟着嘅時候，就會俾人有一種邋邋遢遢、咧咧啡啡嘅感覺。自己着起身呢對爛鞋啊、舊鞋都會覺得周身唔自在，好驚俾人望住啦。而且鞋喺風水學入邊同人嘅運勢啊、同財運都有關係嘅。咁破舊嘅爛鞋，如果你仲等喺屋企嘅話，就會有漏財、影響財運嘅講法。所以如果你屋企有太多呢啲舊嘅，或者係又唔着嘅、又唔捨得踩嘅鞋，一係你就洗乾淨放好佢，一係就抌咗佢啦。咁第二樣有咩物呢？掹咗隻碗碟啫，解去啦，冇攞咯。入邊有彩色啲又冇攞咯。碗喺老百姓心目中唔單止係食飯嘅工具，仲上升到一個民間嘅信仰。例如話工作無憂啊，收入穩定，就將佢叫做鐵飯碗，係咪？咁慢慢呢隻碗又延伸到風水意義上面，同一個家庭嘅福祿、人嘅運勢啊、衣食住行都有關聯咯。尤其喺農村啊，老一輩人係好罩忌用裂開或者係崩口嘅碗，認為用崩口嘅碗即意味住工作會出現危機或者係損失咁話。咁如果有幾道裂紋仲繼續用嘅話，仲有漏財嘅講法。咁破舊嘅碗碟就象徵家庭唔和睦、感情唔和諧，係好唔吉利嘅。咁但係呢啲碗碟又點處理呢？以前老一輩嘅人通常就會等喺度，唔會踩，唔捨得踩嘅。咁亦都有啲老人嘅做法就係用一啲紅布啊、紅紙啊，又或者紅膠袋包住之後再踩出去。從安全角度去講，破損個碗碟或者係崩咗個碗，用嘅時候就好容易會拮傷手或者係拮傷個口啦。咁如果有客人嚟到，你用呢啲殘殘舊舊或者係崩咗個碗去招呼客人，就顯得好失禮啦。所以定期更換破損個碗碟，其實都係一種生活智慧。咁至於點解要包住佢再踩呢？其實為咗唔好界傷嗰啲執垃圾啊，又或者係環衛工人對手啊。咁另一方面就係彩色嘅碗碗碟碟啦，裏裏外外都係彩色嗰種。依家市面上仲有好多嘅各式各樣嘅造型、花紋、圖案、顏色啊、裝飾，睇身係好靚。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，呢啲瓷器都係採用咗又上彩、又中彩、又下彩嘅工藝瓷器品，係直接上顏料，再採用低溫燒製。遇到高溫嘅時候係好容易甩色嘅。咁呢啲瓷器係有好多重金屬嘅，食咗之後係對人體有害嘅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五顏六色啊、裏裏外外都係花里胡碌嘅花紋嘅碗碗碟碟嘅話，就盡量唔好用啦。尤其係屋企有細路哥嘅，更加唔好用。咁第三樣又係咩物呢？發毛個係主砧板冇攞。有啲老人慳慣咗，屋企有好多嘢，只要係仲用到，未爛未壞，就算係殘殘舊舊，又或者係發毛都好啦，都唔捨得踩，都會繼續用。例如話一啲筷子啊、砧板啊咁樣，係咪？就算係發毛都好啦，再洗乾淨佢，用滾水淥一下，諗住再戰30-50年都冇所謂，反正就眼不見為乾淨。雖然呢啲木製品速整嘅廚房用具係比較天然健康，但係你長時間用係會有損耗噶嘛。你經常濕水又會潮濕，會發毛，會滋生細菌。咁人一日3餐都要同呢啲筷子碗啊接觸嘅，就變成咗經常去接觸呢啲霉菌細菌啦。經常食落肚，對人嘅身體肯定就有危害啦。
而且風水學入邊呢啲發毛嘅物品係會好晦氣，帶嚟霉運嘅。所以為咗你同你嘅家人健康，盡快處理咗一啲發毛嘅筷子啊、砧板啦。關乎到健康嘅嘢，其實係唔慳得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唔想屋企嘅沙煲罌罉經常發毛嘅話，就要保持廚房嘅乾燥同埋通風，要經常消毒同埋清潔咯。咁除咗正話講嘅之外，仲有啲舊嘅牙刷，最好係定期更換。一啲用到發晒黃啊、穿咗幾個窿嘅毛巾，咁其實佢已經起唔到清潔嘅作用噶啦，仲會滋生好多細菌。如果你繼續用上身嘅話，係好唔好、好唔衛生噶嘛，係咪？亦都要定期更換。雖然就話知慳識儉係中華傳統嘅美德，但係關乎到個人同屋企人嘅健康嘅話，就唔慳得，因為唔值得啊嘛。所以該斷捨離嘅時候，就要果斷斬咗佢啦。你認同嗎？咁你屋企有冇正話講嘅呢幾樣物品呢？你係點處理嘅呢？留言話我知。